早晨，各位大家好。咁我係嚟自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處劉銳業博士啦。咁今日連同咧就係氣候工匠嘅聯合創辦人 Carly， 咁就去推出呢個最新嘅頻道啦，叫做地球夢工廠嘅。咁地球夢工廠咧係我哋其實係聯合第一次拍攝一個嘅頻道啦。咁我哋係響應呢個世界地球日啦，就能夠可以宣揚俾大眾聽點樣能夠可以從呢個衣食住行同埋喺環境方面啦，達至一個建立一個人性嘅社區嘅。咁今日咧，我哋主要係嚟緊咧就會係做5集啦。咁首先第一集啦，咁就請到綠色和平。咁就綠色和平咧，其實喺大家嚟講咧，都係一個唔陌生嘅團體嚟嘅。咁佢係倡議一個係注重一個環保啦，點樣注重一個叫做保護一個野生嘅生態啦，呢個非常之重要嘅。今日我哋好高興啦，咁就請到我哋嘅嘉賓啦，就係伍漢霖先生，係綠色和平嘅項目主任。咁我哋首先想請我哋叫佢做阿 Tom 嘅。咁阿 Tom 啦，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嗰個少少嘅背景，讓我哋嘅觀眾能夠可以知道你嘅個去向咁樣嘅？好。咁各位觀眾大家好啦。咁我係綠色和平嘅阿 Tom。咁我喺綠色和平已經工作咗7年啦。咁一直以嚟我都係做緊一個氣候為主嘅工作啦。咁但係我都會涉及到空氣污染啊、綠色金融等等嘅嘢。咁其實我嘅工作主要 focus 咧喺氣候變化議題啦。變咗樣嘢都關事，因為其實今時今日啦，我哋講氣候變化、講碳中和呢啲嘢，其實佢會影響到或者涉獵到嘅範疇非常之多。即係頭先講到嘅綠色金融啊，咁亦都包括我哋嘅衣食住行啊等等嘅嘢啦，都同呢個氣候變化息息相關。咁而都知道呢個節目啦，嚟緊都會講埋衣食住行。咁相信啦，其實到時候大家啦都會學識到更多。咦，原來樣嘢都關氣候變化事。而我哋如果想為氣候變化做多啲嘢、出分力嘅話，其實都好多嘢咧可以落手去為呢樣嘢出一分力嘅。咁聽完你之後啦，其實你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典範啦，同埋一個可以值得學習嘅對象啦。其實你都好注重呢個日常生活嘅環保，所以我哋係請啱咗你呢位嘉賓咧，係做我哋嘅分享嘅。咁我哋每一年都會有一個叫做世界地球日啦。咁阿 Tom，你可唔可以講下今年世界地球日嗰個主題係啲乜嘢啦？同埋最重要係傳播啲乜嘢背後嘅信息啦？如果係嘅話。咁嚟緊4月22號啦，就係呢個第55屆嘅世界地球日。咁呢次嘅世界地球日啦，個主題咧就叫做 Our Power, Our Planet。咁講緊係我哋嘅能源啦，亦都講緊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個 people power， 一個社會嘅一個動員力嘅一個地球力啦，佢哋叫做。咁其實嗰次嘅 topic 好有趣嘅，因為佢同呢個第1屆嘅世界地球日咧係有一個首尾呼應嘅一個關聯嘅。咁點解咁講咧？其實世界地球日啦，係喺1970年嘅時候咧，第一次嘅時候咧，係一班議員啦，同埋一班學生咧，佢哋用佢哋嘅聲音去形成一個日子嚟嘅。咁當年啦，其實就有一個喺美國嘅油井咧就爆炸，咁就好有污染啊，油燒啦，咁就空氣污染啦。咁你油田、油井，咁你其實都污染個海洋。咁嗰陣時好多人啦，甚至乎即係唔止美國人嘅，亦都係全世界都好關注呢個環境嘅災難。咁當時就頭先提到嘅呢啲議員啊、學生啊，佢哋就去全國咁樣做演講啦，去宣傳其實我哋要關注空氣，我哋要關注我哋嘅水嘅呢種危險啦，亦都要保護好佢哋。咁從而就成為咗一個好大型嘅全美國嘅一個環境運動。咁而當年啦，佢哋亦都 set 咗嗰年嘅4月22號啦，做呢個世界環境日係第1年嘅。咁而呢個影響力啦，即係呢種做全國巡迴演講，甚至乎去到全世界嘅演講之後啦，2年後佢哋更加將呢一種模式，呢種全世界嘅演講啦，同埋呢個世界環境日啦，帶去聯合國。咁就去到1972年啦，就成為咗呢個聯合國嘅人類環境嘅會議咧，第一次嘅。咁其實呢一件事啦，或者成個世界環境日啦，都可以見到就話，其實我哋大家坐埋一齊去討論一件事啦，去提出我哋嘅一啲困惑，去討論呢一啲唔同嘅議題啦，其實係可以帶嚟一啲改變嘅。首先就好似世界環境日，其實呢一次佢哋嘅世界環境日啦，就正係話俾到全世界知，咦，其實環境議題係一個值得被重視嘅嘢，而亦都好多人去關注。咁嚟到2025年啊，呢個第55屆嘅世
世界環境日啦。頭先講到我哋有個 people power 都係要值得去宣揚嘅嘢，我哋都要找緊翻。其實我哋唔同嘅人坐埋一齊，有 collective power 去講翻呢啲環境議題，係一個好重要嘅嘢之外啦。呢一次嘅呢個Our Power 啦，亦都講緊就係可再生能源。咁我哋啦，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唔同嘅科學家們話，氣候變化好嚴峻，我哋有啲咩方法去解決呢？其實方法就好多嘅，但係最有效、最快手而且最現實嘅方法之一啦，其實就係大幅提升可再生能源嘅比例。咁我哋嘅專家們啦都話要提升好多啦。咁而呢一次嘅呢個世界地球日，佢哋嘅想俾全世界嘅目標啦，就話去到2030年嘅時候啦，將全世界嘅可再生能源咧增加到3倍。咁呢個係一個 average 嚟嘅，即係講緊話其實應該係有啲國家啦，有啲有錢啲嘅地區啦，應該要做多啲嘅。咁有錢啲嘅地區咧，我哋會覺得香港都係一個。咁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香港嘅可再生能源大概有幾多？而家佔比7%。我都想係，我估即係你嘅口吻話俾我聽少啲啦，即係3% 到啦，係咪？如果跟住呢個地球曆或者呢個世界地球日嘅目標嘅話咧，3% 就可能係差唔多達到呢個目標啦。咁但係咧，我哋覺得太少嘅，因為而家啦，香港嘅可再生能源佔比啦，其實係接近1%，係未到1%嘅。咁係非常之少啦，相對上。咁我哋會覺得其實香港都叫做一個好 wealthy、好有錢嘅一個城市啦，比起好多地方，我哋算係一個比較發達嘅地區嘅時候啦，我哋應該要大幅增加我哋嘅可再生能源。呢個係我哋香港話要碳中和嘅話，要盡快行嘅一步。咁而全世界嚟講啦，咁全世界嚟講就係話呢次嘅世界地球日都話，我哋應該至少提升3倍喺30年嘅時候。其實講緊5年後嘅時間啫，其實唔係好多時間，所以我哋要即刻開始做嘢，盡快開波去做呢樣個邁向呢個目標。其實都係呢個問題係我哋成日都喺氣候變化上面都係迫在眉睫咁樣啦。咁氣候變化其實都會係帶嚟好多極端嘅天氣啦，好似我哋感受到嗰個颱風山竹啦、天鴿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好多時啦，政府都講過就係話極端天氣啦，其實都影響咗人啦，亦影響咗野生嘅動物嘅。咁喺你嘅諗法上面啦，究竟極端天氣點樣影響到我哋棲息嘅野生動物啦？究竟作為一個社區上面，我哋作為一個一份子啦，或者一啲持份者啦，點樣能夠做啲乜嘢嘅措施，能夠可以減低佢哋嘅影響呢？如果係話，頭先你提到一個好重要嘅點啦，就係氣候變化會人為嘅氣候變化，即係為我哋帶嚟越嚟越多嘅極端天氣。咁其實佢影響緊嘅係每一個人，咁同時咧亦都有更多嘅野生生物咧都受到影響嘅。咁例如啦，我哋最近都唔係最近，不過上一次嘅澳洲大山火咧，其實係有過億隻生物啦，係會受到影響，死亡嗰隻影響嘅。咁其實我哋人都起碼話，去呢度山火或者呢度打風落雨水浸，我哋都可以搬屋，我哋可以走難。但係好多動物其實佢哋唔識呢樣嘢，即係冇人去教，拎住本書同佢動物講你出事就去呢度去呢度，咁冇得咁做噶嘛。咁佢哋就更加冇辦法去求生咯。咁我哋其實人類啦，我哋可以盡可能幫佢嘅，幫佢遷徙，但係更加有效嘅方法，其實一啲長遠嘅 solution 就係應對好氣候變化。咁呢樣嘢無論係幫緊我哋自己，亦都幫緊呢啲野生生物嘅。我哋要應對氣候變化啦，其實主要係兩個方法，一個係叫做 adaptation， 即係去適應佢。因為啦，而家氣候變化已經去到一個好難逆轉嘅方法，但我哋可以令到佢適應呢樣事，等佢對我哋嘅影響唔好咁嚴重。咁但係另外一樣嘢 mitigation 係更加長遠嘅，就係我哋要去減碳啦，去減少氣候變化嘅惡化落去。而家我哋成日講話我哋要將氣候變化控制喺1.5度呢樣嘢啦，但係上年我哋其實已經喺個別年份，即係1年入邊咧過咗1.5度呢樣嘢㗎啦。咁但係我哋仍然有機會咧可以將呢個長遠平均嘅數字咧控制1.5度嘅。咁但係咧就需要世界各地每一個人去幫手去將呢個減碳嘅工作咧做好。咁我哋先有機會啦，可以控制到全球嘅溫度升幅啦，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極端天氣唔好再惡化，唔好再頻密落去嘅。咁呢樣嘢我哋講緊嘅天災，頭先你講嘅極端天氣，其實可能有啲唔係我哋香港常見嘅嘢，但喺外國其實好大影響。咁香港之後會唔會都出現呢？例如一啲成日嘅大規模山火，咁呢啲其實啲好得人驚嘅嘢，咁我哋都要去小心啦。咁但係即使呢啲可能更加長遠嘅影
其實香港自己都有好多呢啲極端天氣，我哋要去諗啊，其實我哋要點樣去應對？講緊係頭先大家都可能會記得嘅颱風啦，呢啲大暴雨啊，甚至乎而家一年有1/7嘅日子係呢個very hot days， 即係香港嘅酷熱天氣。咁其實呢樣嘢都係影響緊我哋每一個人。咁特別係可能戶外工友啦。咁然後更加嚴重嘅就係頭先提到嘅呢啲野生生物。咁可能而家係已經有好多生物佢哋係難以適應呢個天氣㗎啦。香港嘅候鳥啦，香港嘅呢啲昆蟲啦等等，其實都非常之多嘅生物喺香港。咁我哋作為一個生物多樣性嘅保護啦，喺一個咁嘅城市，亦都應該要關注好佢哋嘅生境咯。都係一個好嚴重，我哋好多時都係野生動物都係被忽略嘅一群，好多時都即係我好似有聽見咧，就係話南韓有火燭嘅啲動物都係無家可歸，甚至乎俾人綁住，都係一個好凄涼，即係野生同被圈養都係好慘嘅事就咁樣咯，會係。係啊，同埋我自己好覺得咧，就係我唔知大家觀眾有冇最近有冇發覺咧，就係呢2個禮拜基本上香港係經歷好似4季咁樣啦，一時就勁熱，一時就勁凍，我個衣櫃都唔知點樣安排好。咁頭先阿 Tom 咧有提到，即係可能有好多野生動物啦受到影響啦，咁亦都有提到人嘅，即係可能香港嘅或者一啲戶外工作者。咁譬如我諗到嘅就可能係劏房戶，因為佢哋可能長期都喺一個好狹窄嘅地方度居住，咁然後香港一熱嘅時候，佢哋又都冇好多地方可以喐動啦。咁所以其實喺社區嘅角度，其實佢唔係淨止影響到野生動物啦，咁我哋自己市民啊，成個社區嘅公共健康都非常之重要，即都好受到影響。咁頭先我哋提到社區啦，咁我都想了解多啲，即係一個年輕人嘅角度啦，因為我相信我哋嘅觀眾有好多都係年輕人。咁所以我都想問下，就係你覺得喺你嘅角度，年輕人其實喺推動成個環境上面嘅改革，其實擔任住一個乜嘢嘅角色呢？同埋其實佢可以點樣喺當地度進行一啲努力？因為唔係話成日都我好有機會成日去參加一啲聯合國嘅會議啊。咁其實有冇啲嘢係可以去喺城市呢個社區度做起嘅？咁首先我會覺得即係年輕人嘅角色非常之重要嘅，咁亦都應該咧要做啲嘢嘅。年輕人自己點解咁講咧？咁因為其實當權者啦，咁其實香港又好，世界各地又好，其實普遍嘅當權者都係比較年長嘅人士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哋講緊我哋自己嘅未來，我哋應該要為我哋自己未來去做啲嘢。咁如果當權者諗嘅嘢比較短視，諗緊佢哋自己嘅利益嘅時候，可能佢哋嘅收成期啦，咁其實佢好容易去忽略咗，未來30年、未來50年，即係講緊各位年輕人嘅黃金時期，甚至乎老年時候嘅一啲環境嘅議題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年輕人啦係好應該咧，要去為我哋嘅未來，為我哋將會生活嘅嗰個地球嗰個環境咧，去諗去做啲嘢嘅。咁呢樣嘢就係點解我哋覺得年輕人好重要呢個原因。咁當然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年輕人佢哋可以做啲咩啦？咁其實我覺得最重要或者最有效嘅係 equip 自己，即係去令到自己裝備好自己。其中一樣嘢咧，可能係知識嘅。咁我哋去學識更多嘅知識，大家返學其實都係學識唔同嘅知識啦。咁而呢種知識亦都可以包括係環境嘅知識，可能唔係傳統教科書上面嘅知識嚟嘅，佢可能係會教可能係講緊一啲我點樣去作出改變，或者點樣去環境即係當然環境自己氣候自己嘅知識都重要啦。咁但係嗰啲唔同嘅知識都要去學識咯。咁可能係呢啲可能係大經驗嘅，即係學生們啦，可能可以去參與更多嘅首先去開闊自己視野啦，可能係一啲生態遊啊，可能係去自己睇更多唔同嘅氣候相關嘅書啊，等等呢啲嘢都可能係一種佢哋可以做到嘅嘢啦。咁而另外一樣嘢亦都可能係會係參與更多嘅類似學生嘅活動，但係同環境相關嘅。以前我嘅年代係會好多 green show 嘅，我唔知而家仲有冇。係啊，咁呢樣嘢都係值得去做嘅，因為我之前喺我自己嘅大學就係入咗 green show 啦，係會去唔係淨係搞學生活動，但係會去游說學校係有啲 green 嘅 policy 嘅。咁其實呢樣嘢就會係我用好我自己嘅身位
學生時代嘅身位，除咗係可以講好我哋呢個即係做好學生活動之外啦，其實都可以我而家係 Green 數喎，或者即使我唔係 Green 數都好啦，我好 care 呢個議題嘅時候，係咪可以同學校去溝通好呢樣嘢咧？咁去叫學校嘗試做多步咧，咁都係可能係一步。咁即使唔係同學校嘅溝通都好啦，其實呢度都係圍繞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傳遞一個聲音俾各界或者身邊嘅人。我哋要傳遞我哋相信嘅一種其實我哋要一種可持續嘅環境、可持續嘅未來俾到我哋自己。然後我哋係想學校去做啲嘢啦，我哋想身邊啲人做啲嘢啦。其實要講呢個故事，要傳遞呢個聲音俾更多嘅人。咁所以其中一樣嘢要可以記住啦，年輕人們可以做嘅嘢就係多啲同人講呢個議題，多啲同人講你關注嘅議題。咁更多人去同意同唔同意都好啦，起碼佢會收到啲嘢。對方個腦諗咗呢件事都好，就已經夠㗎啦，已經係第一步啦，起碼係。因為即使對方唔同意你嘅諗法，咁但係佢會經過一個 process， 好過完全冇人同佢諗，冇人同佢傾過，冇人佢完全冇諗過環保嘅議題。咁因為有一定嘅諗過，先會有機會製造一個討論，而有討論先會喺成個社會有機會有聲音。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最重要一步就係令到自己 equip 一個知識啦，即係呢啲個包括係一啲好硬嘅知識，亦都有啲包括軟嘅知識，係點樣去遊說人啦，點樣同人溝通環境議題嘅呢一種嘅知識啦。咁然後就係去邁出一步，去點樣去同人哋去傾偈。咁然之後嘅再之後嘅嗰一步係點樣呢？就係有好多個變化啦。咁可能過去或者喺外國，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就住環境議題上街遊行，或者去如果係外國嘅朋友啦，甚至乎係可以去唔同嘅議會去做游說工作。咁呢啲可能係一啲唔同嘅做法啦。咁亦都可以係其實細細個好多學生會 start 咗 NGO 去做佢哋自己嘅環保 project，都係一種做法嚟嘅。咁呢個就係好多唔同嘅做法。咁但係第一步都係去 equip 好自己啦，同埋有一種同人傾呢個議題嘅心。係啊，我呢個好有共鳴啦，就係我自己咧都。自從我都唔係好耐之前開始呢個氣候倡議啊，或者一啲氣候嘅 project 啊，咁我都係近呢6年先至慢慢開始嘅啫。咁然後我覺得嘗試要去同人溝通或者去講呢一個議題係非常之難嘅。咁我第一步呢，就同咗我爸媽講先，因為作為父母佢哋好想了解一下你自己嘅仔女其實做緊啲咩㗎嘛。咁我自己而家有成立咗自己公司啦，做緊關於綠色工作嘅嘢啦。咁但係可能好多時候咧講咧，佢哋未必會明嘅，甚至咁其實呢個長遠未必係你哋呢班後生嘅問題。咁但係咧，其實我都會 bring in to the fact 啊，就係但係其實而家有好多已經進行緊嘅喎。我哋而家睇下新聞，哇！而家你以前4月幾多度？10年前4月幾多度？而家香港4月幾多度？然後你望下，韓國而家發生大火，或者香港而家打風，哇水浸喎，浸到成個地鐵站都浸咗喎，以前唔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噶嘛。咁所以我就發現喺佢點樣講個故仔去影響其他人呢？呢一個第一步係重要。雖然可能佢哋未必覺得呢件事係佢哋嘅 top priority， 但係發現都影響到佢哋日常去關注呢一個議題咯。咁咧頭先阿 Tom 都有另外有講到啦，就係年青人點樣去裝備佢自己啦。咁我呢度都可能有少少分享嘅，因為我以前讀心理學嘅，我唔係讀環境相關嘅嘢啦。咁其實係真係慢慢之後自己網上面再睇其實而家發生緊啲咩事一啲氣候嘅政策其實係點㗎，或者其實國際嘅上面嘅倡議其實係點㗎，咁就學識咗好多嘢啦。咁你會覺得即係 Tom 你嘅角度，其實你覺得喺學生活動上面，其實佢係點樣會唔會有啲例子可以分享俾大家？就係佢點樣可以參與唔同嘅社區嘅工作，咁令到有一啲環境上面嘅積極嘅成果，無論係倡議方面啊，或者係 project 方面啊，會唔會有啲例子可以同大家分享呢？我用一個國際例子先啦。咁可能
大家可能會聽過嘅，咁就其實幾年前有一個國際嘅行動或者活動啦，就叫做 Fridays for Future 嘅。咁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Greta Thunberg 去喺呢個瑞典嘅一個女仔啦，去 start 一樣嘢。咁就喺佢先係開始不斷嘅罷課啦，每個禮拜五去罷課，咁直至到影響到全世界，就好多學生，甚至乎香港都曾經有一班佢哋嘅呢個活動嘅一啲參與者，就係去嘗試做呢個游說工作。佢哋希望可以首先影響學校啦，跟住影響佢哋嘅區啦，甚至乎影響你哋成個國家嘅政府啦，去為氣候、去為環境咧去做多少少嘢嘅。咁呢個 Fridays for Future 咁當然就係整到好墟冚啦，一開始係一個人嘅活動，然後變成一個全體嘅活動。咁但係呢度亦都係翻去我頭先講嘅嘢，就係佢係會上一種感染力嘅，佢想感染更多人去參與，然後你首先要覺得呢件事好重要。咁跳翻嚟香港嘅話，我會覺得其實學生們可以做到，例如我頭先講嘅 Green Soul 啦，係一個 example 啦。咁或者好似我自己讀master 嘅時候，我其實未畢業，我就自己都有整過一間 NGO 去做我自己學校自己嘅 project 嘅。咁其實呢樣嘢都可以係一種唔同嘅做法，就係話，我有一個理念，其實我係好想去傳遞俾其他嘅人。咁呢樣嘢我就會嘗試去 execute 佢。咁我諗學生們都可以要諗一個咁樣嘅問題先嘅。咁就係我自己適合做啲乜，跟住有啲乜嘢問題係好重要，我覺得要被解決嘅，特別係環境議題。然後第三就係我有冇咩 ideas 係可以吻合到呢樣嘢嘅。咁呢三個問題畫咗3個圈圈之後呢，中間個交叉點呢，就可能係你適合做嘅嘢。咁但係呢樣嘢唔代表每一個人都適合做 NGO， 唔係每一個人都適合開間 NGO 或者加入一間 NGO 嘅。咁例如有一個 lawyer， 有一個讀 law 嘅同學。佢好中意環境，佢覺得為環境應該要做啲嘢，但係佢最叻嘅嘢唔係做教育，佢係最適合係做 law， 可能係 case 嘅。咁其實佢可能會去 explore 一啲 case， 可能外國嘅話就會係佢可能會係適合幫手做呢個環境相關嘅官司。咁或者甚至乎佢可能都係正常嘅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官司，但係佢可能每幾多個 case 就會有一個去接一啲同環保相關嘅，可能 environmental 相關嘅 legal consultant 嘅工作。咁都係一種去為個環境出一分力嘅做法嚟嘅。咁甚至乎可能係一啲 archi 嘅人啦，咁你都好難叫佢做 education， 咁但係可能會喺 green buildings 方面可以做到好多嘢嘅投入。咁其實呢度就係翻去就係話，我哋要喺我哋盡可能啦，喺學生嘅時代去發掘我哋叻嘅嘢喺邊度，然後用好呢樣嘢喺我哋相信嘅嘢上面。咁而呢樣嘢唔係冇一個公式嘅，而嗰個公式嘅即係入 NGO 一定唔係一個公式咯。咁但係大家應該要去發掘好呢樣嘢喺學生嘅時候。咁而頭先嗰樣嘢就係話講緊但其實如果大家趁住喺學生嘅時代，特別係我哋相信呢個未來係我哋應該要有嘅時候咯，我哋應該係拎住呢樣嘢去入唔同嘅行業，入我哋自己叻嘅行業，反而係而唔係個個入晒衝晒入 NGO。咁因為我哋要應對氣候變化，要講緊呢個全球嘅可持續發展嘅時候，其實我哋講緊係話我哋需要喺唔同嘅行業或者唔同嘅 stakeholders 喺一個社會入邊都要有呢種愛護環境啦，要為未來着想嘅一種 mindset 喺入邊。咁呢個時候其實如果我哋喺唔同嘅範疇嘅人啦，都有呢種諗法嘅話，會係最好嘅。咁所以大家最有用嘅一種方法之一啦，其實就係拎住呢種諗法去入唔同嘅行，去做好你自己工作嘅同時，去俾更多人相信呢樣嘢，或者令到更多人為呢樣嘢去做多啲，為咗環境去做多啲嘅工作，咁可能會係更加有效嘅一種系統性嘅改變咯。我非常之同意，因為本身我成立氣候公眾就係我相信每一個工作都可以成為一個climate jobs 我哋叫做。咁因為以前咧我喺院校度工作嘅，咁都即係對開好多唔同嘅學生啦，咁然後學生其實佢哋有好多唔同嘅熱誠啦，其實佢哋擅長嘅嘢有好多啦，亦都非常之有創意啦。雖然我成日都 catch up 唔到佢哋嘅創意，但係咧我係非常之欣賞佢哋嘅創意同埋熱誠嘅。
同埋佢哋都對每一樣嘢，如果佢哋好中意嘅話咧，都會有一團火去想將嗰件事係可以帶去俾社區嘅。咁所以我成日都會同學生去做一樣嘢咧，就係你寫低你自己，其實你自己嘅性格係點，即係你了解自己先。你究竟係個 I 人啦、E 人啦，定係 F 人啦、T 人啦？咁然後下一步就係其實你擅長啲咩咧？即係其實譬如我嘅話咧，我知道我自己係一種唔可以長期對電腦做嘢嗰種人嚟，我一定要出去行一行，或者同人出去傾下偈嘅。咁有一啲就可能佢哋嘅技能，可能我好中意寫 coding 嘅。我中意對 finance report 嘅，咁可能佢哋切入點去唔同嘅工作都會好唔同，咁然後佢再諗如果佢個 passion 係喺環境相關嘅工作嘅，咁佢可以再將呢一個 element 帶落佢嘅工作入邊咯。所以呢樣嘢都係我一直好堅守，即係喺想喺我自己嘅機構入邊可以 build up 嘅嘢啦。咁所以我係非常之同意頭先 Tom 啱啱講嘅嘢嘅。咁頭先我哋講到學生啦，咁亦都有講到一啲具體嘅例子啦。咁咧其實你覺得即係可能喺你嘅 skill set 上面啦，我哋可以隨時裝備啦，了解自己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人啦，然後去諗自己想投入啲乜嘢工作，再去諗點樣去 contribute to 保護環境呢一樣嘢啦。咁其實會唔會有啲日常嘅生活例子，其實對我哋一個系統性嘅改變，即係我哋日常生活其實有冇啲嘢我哋都可以做嘅咧？我諗個人層面上面可以做好多嘅嘢，咁其實好難一一細數嘅。就好似我頭先喺呢個 campus 入邊行咗個圈啦，咁其實佢都有啲 poster 同你講話行多啲樓梯啦，跟住叫你回收啦，叫你慳字啦，喺個 printer 隔離。咁其實有無限個，仲有啲好似呢度有熄燈啊，唔好咁樣較冷氣啊，成嗰啲嘢啦。咁其實呢啲都係無限個呢啲貼士嘅。咁當然仲有一啲可能大家日常生活可以我哋搭多啲公共交通工具，我哋多菜少肉，跟住我哋 shop local， 咁其實呢一啲都會係我哋一啲個人可以做到嘅習慣。咁其實呢啲都係一種練習嚟嘅，一個練習我哋嘅諗嘢方法。我哋諗嘢嘅時候啦，我哋做唔同行為啦，都應該去諗下呢件事對環境嘅 impact 啦，好嘅同唔好嘅都應該諗諗。咁如果大家未開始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咁正常都未開始有呢個諗法嘅，咁其實可以試下從我哋嘅銀包開始。咁其實有個叫做 Anna Leppi 嘅學者啦，佢其實講過一句嘢咧，就係 Every time you spend money, you are casting a vote for the kind of world you want。我哋每一次嘅消費都係為我哋想要嘅未來投一票。咁如果我哋其實想要一個更加 sustainable 嘅未來，咁我哋喺度俾呢嚿錢嘅時候，我哋就應該諗下，咦，我買呢樣嘢或者呢個商家賺咗我嘅錢，佢其實會做啲乜？或者對環境影響係啲乜嘢？對長遠嘅影響係啲乜嘢？咁呢個可以諗清楚啲，大家我哋可能開銀行 account 嘅時候，我哋開邊間銀行 for example， 或者我哋去買食物嘅時候，係究竟本地菜優先啦，定係進口要飛好多飛機嘅菜優先啦？等等呢啲嘢，我哋都可以由細嘅有得諗，大嘅亦都有得諗。咁呢個係我哋覺得，即係每個個人嘅層面啦，可以做嘅嘢啦，而可以 start from 我哋嘅，即係由我哋喺我哋嘅消費開始去練習，我哋去為我哋嘅未來去着想呢樣嘢。咁而除咗我哋個人層面之外啦，我哋都覺得頭先係咁講到就話，我哋做呢個環境嘅工作啦，或者我哋要宣揚我哋嘅理念。頭先你提到嗰團火咧，其實正正就係我哋要去令到更多嘅人去知呢件事，去影響一啲更重要、更有影響力嘅持份者。例如喺香港嚟講啦，就會可能係一啲巨型嘅大商家啦，又或者係我哋嘅 policy maker 政府來例。咁其實我哋會見到，即係政府而家有一個氣候能藍圖，佢會有一啲話我哋要2050年碳中和等等一啲大目標。咁但係佢中間點做咧，其實唔係好清晰啦。市民亦都未必有好多聲音反映喺入邊，因為過往啦，其實佢都冇公眾諮詢做呢樣嘢嘅。咁我哋就會想啦，其實政府應該都要更加廣納市民嘅聲音啦，特別係其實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年輕人嘅聲音。咁政府應該要喺下一份氣候能藍圖嘅時候啦，去做翻一個公眾諮詢，去接納唔同嘅聲音。例如我哋早些時候你提到嘅劏房戶，我提到嘅戶外工作者，亦有更多就係我哋嘅未來嘅主人翁
呢個下一代年輕人們。其實呢啲佢哋嘅聲音啦，政府應該要吸納，咁樣先係一個更加完整、更加適合香港市民去參與、市民參與到嘅一個氣候嘅藍圖咯。咁我哋會覺得即係咁樣先可以係一個更好嘅 plan， 更加適合嘅 plan。其實聽阿湯頭先咁樣講，即係我哋其實需要各方嘅支持啦，咁包括政府啦，佢哋點樣去成立一個政策啦，有冇一個公眾嘅諮詢？其實商界會唔會可以俾到更加多嘅選擇俾我哋嘅市民啦？我哋嘅市民又點樣可以喺日常嘅生活方式、佢哋嘅消費習慣入邊度入手，由0啦到1啦，然後到1可以去到10，甚至幾何添嘅形式嘅增長。咁今日咧就直正係呢一集會喺世界地球日度播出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喺今日呢個地球日，甚至更加多嘅嚟緊嘅日子入邊，可以由你哋嘅生活習慣啦、認識啦、裝備自己啦，各方面咧去投入去保護環境一個範疇上面嘅。咁今日都好多謝 Tom 啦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度分享。咁下一集咧，我哋會講多啲關於時裝上面嘅議題嘅。咁就希望大家今日收聽，亦都敬請期待。拜拜。